做完晒所有嘢的話咧，你要放翻水咧，你係咪要過隻手落去撳掣先可以去到水啊？咁面盤龍頭應該點樣揀呢？我個人咧就覺得咧，唔好揀啲一個出水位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佢咧就駁一條花灑就咁沖涼嘅啫。咁我通常咧我都會建議咧，唔好定死一個位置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你有機會你 set 個龍頭同佢上邊可能有條震，令到你個假天花好低，而呢個龍頭咧。有時可能頂住咗喺上邊。大家好啊，我今日咧嚟到一個潔具鋪，講解下一間屋嘅廁所應該嗰啲潔具應該點樣選擇。用我個多年嘅經驗咧嚟選擇一個好用嘅潔具。如果你選擇一個咧唔好嘅潔具的話咧，其實咧你可能會令到咧清潔咧都做多啲嘢嘅。所以今日咧就要密切留意呢段片啦。先講講一間屋咧嘅廁所咧有咩嘢先。嗱，首先有企缸龍頭啦、面盤龍頭啦、企缸嘅花灑柱啊、花灑柄啊、雨淋啦嚇，有啲嘢入牆龍頭啊、洗廁所龍頭之類嘅嘢嘅。咁太多款式，我逐一話俾你知，一個廁所應該點樣揀。咁你睇呢段片咧，你就知道成個廁所應該點樣揀呢個潔具啦。咁就面盤龍頭有幾多種咧？其實面盤龍頭咧離不開咧兩三種嘅。首先呢一個咧就係台上盤或者係半嵌入式嘅面盤嘅龍頭啦。咁啊呢啲就唔係暗藏嘅，呢啲喺個面盤櫃咧上嚟嘅啫。呢啲咁嘅龍頭咧就高身龍頭啦，就係用嗰啲咧係一個台面盤高身嘅盤嘅龍頭嚟嘅。咁你高身嘅面盤咧就要度下你個面盤有幾高，咁你先知道揀邊啲咁嘅高身龍頭啊嘛。嗱，咁啊呢一隻咧就係入牆龍頭啦，即係嚴格嚟講咧。就係做面盤嘅龍頭都係入咗牆嘅，將嗰個膽咧全部入晒牆。咁啊，呢啲唔使講，肯定係美觀啲啦。如果講高級就唔使講，一定係入牆啦。但係有啲人話：喂，入牆唔好喎，你第日維修又麻煩。其實唔係嘅，入牆龍頭如果你用大品牌的話咧，佢係唔使拆你埲牆，都係可以換到嗰啲芯維修到嘅。所以咧唔需要拆牆嘅。但係點解話要大品牌咧？大品牌佢先會多嗰啲 pass 可以買到啊！如果你細品牌嘅，第日佢唔出嘅，你買唔到嗰啲 pass，你咪維修唔到，咪要拆牆咯。如果你話要啲面盤龍頭，我依家用面盤龍頭嘅諗法同大家傾傾先。嗱，首先依紮咧全部都係面盤龍頭。咁面盤龍頭應該點樣揀呢？我個人咧就覺得咧唔好揀啲平面嘅。點解唔好揀啲平面咧？要揀啲糊地咧？咩叫糊地咧？嗱，呢啲都係平面㗎。嗱，呢啲係糊啦開始嚇。咁啊，邊啲係唔係平面咧？呢啲亦都係平面啦嚇，全部都係平面啦嚇。呢啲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平面的話咧，你洗面咧唔多唔少咧，你會彈咗啲水落去。其實咧，佢啲水咧一定會積住喺依個平面度。咁你久而久之，因為如果你洗面的話咧，用咗呢個番梘泡啦，或者係洗面膏啦，或者係蠟頭啊之類嘅嘢咧，其實你會彈到啲積上去，彈到啲水上去。咁啊啲水咧就會形成水垢，跟住咧佢乾咗咧就會好污糟。因為佢呢個係平面啊，所以你成日都要抹，所以咧就唔夠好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揀第二啲龍頭咧，譬如類似依啲咁啊糊地嘅龍頭啊、圓形嘅龍頭啊，係啦，同埋依啲位咧彎嘅龍頭咧，咁其實佢就冇咁容易藏到啲水，咁啊佢唔會咁多水垢。咁你清潔起上嚟咧就會好啲，但係面盤龍頭亦都有啲細節嘢唔同嘅。咩叫細節嘢？嗱，你見到依個龍頭，其實咧佢後邊咧係冇個窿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其實有啲龍頭咧係有個窿咧，係有條棍咧係可以控制到個面盤嗰個去水嘅。係啦，咁啊依個面盤個龍頭咧下低咪有條棍嘅，依條棍咧就係控制下低個去水噶啦。咁咧控制呢個下低去水咧就會乾淨好多啦，唔使經過隻手咧掂個去水位咯。其實你諗下啦，譬如如果呢個冇碌棍控制嘅，其實佢嗰啲去水通常係撳彈一撳落去藏水。但係當佢洗完手啊，做完晒所有嘢的話咧，你要放翻水咧，你係咪要過隻手落去撳掣先可以去到水啊？咁你咪整污糟咗隻手咯。所以買去水咧都有分別嘅，好與唔好。依家畫面上呢個咧，呢一個咧就係叫做企缸龍頭。咁呢啲都係浴缸龍頭嚟㗎啦，嚇浴缸就用呢啲龍頭嘅。嗱，如果你係企缸咧，其實企缸都好多款㗎，就咁單龍頭啦，單龍頭啦，單龍頭啦，呢啲咧都係可以選擇嘅。咁有啲咧暗藏式嘅龍頭，嗱呢隻暗藏式龍頭咧有兩個出水嘅，
你見到呢個可以控制咧，佢係可以控制上邊嘅花灑啊、雨淋啊。咁呢啲咧就單出水，冇掣㗎啦，就咁㗎咋。咁單出水我唔係好建議嘅，最好係兩出水會好少少。咁咧依家咧嗰啲入場嘅龍頭咧就唔一定係單出水同雙出水㗎啦。依家咧有好多款式咧，連三出水、四出水都得嘅。嗱，例如呢一隻啦，嗱呢一隻咧其實咧佢有啲字樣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花灑，呢度有個雨淋，呢個係另外一個花灑嘅出水。即係嚴格嚟講，呢個龍頭咧其實有3段出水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龍頭 O 唔 OK 咧？其實都 OK 㗎，因為點解？佢有個位置俾你上面擺翻啲沐浴露嘅嘢咧，其實咧我覺得都幾好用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就延伸埋呢個有花灑柄啊、雨淋啊之類嘅嘢嘅，係啦。咁啊我通常我會中意入場嘅嚇，入場會靚啲啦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你驚維修啊，真係擔心啊，咁你就可能係明裝一個龍頭會好少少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款又係啦。亦都係可以幾出水啦嚇。企缸龍頭咧，呢個咧得一個出水位嘅啫。一個出水位即係咩意思咧？佢咧就駁一條花灑，就咁沖涼嘅啫。咁我通常咧我都會建議咧，唔好買單出水嘅，最好買呢啲雙出水嘅兩個龍頭位嘅。點解咧？譬如如果你有個花灑，你諗住沖涼。咁你都想攞水洗地啦，開一個掣用水桶載水咯。如果你用花灑嘅，咁花灑你咪諗咯，佢要懟落個桶度係好唔方便噶嘛。所以咧就最好兩出水咯。頭先咧我就講解咧就係面盤龍頭咧就唔好平面啊嘛。咁呢啲咁嘅企缸龍頭咧平面又好唔好咧？咁其實我覺得啲企缸嘅龍頭平面又唔會太差。點解？譬如如果面盤龍頭咧，其實你洗面的話咧，你洗面肯定有搽嘢啊。之類嘅嘢噶嘛，一洗完出嚟，或者我隻手啊，我用隻手搽完髮泥染辣完頭，隻手咧要洗手的話咧，佢髮泥加啲水喺呢個表面上，就會令到呢個表面好污糟喎。但如果你企缸唔係話，你企缸你好乾淨噶嘛，其實你淨係用番梘液沖涼，其實唔會太多嗰啲污漬嘅污水擺上面嘅話咧，佢就唔會咁明顯。係啦，當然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企缸龍頭同埋面盤龍頭都想一 set 嘅。咁你就可能唔好去方頭方角咯。好啦，到花灑企柱啦。咁啊，花灑企柱有咁多隻啦，點樣揀呢？咁花灑企柱咧，其實就冇乜特別嘢揀嘅啫。重點我覺得就係要依條花灑企柱係可以調節到高度嘅，最好揾啲可以調節高度，唔好定死一個位置嗱。因為點解咧？你有機會你 set 個龍頭同佢上邊可能有條震，令到你個假天花好低，而依個龍頭咧。有時可能頂住咗喺上邊，你就裝唔到。如果你可以調節高低咧，你就唔會出現呢個問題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咧選擇嗰陣時係小心啲。咁啊，依啲咁啊雨淋就冇乜所謂㗎啦，圓形、方形，甚至乎咧藏咗去假天花上邊都得嘅。最緊要你自己中意嘅啫，係啦。咁你話呢啲咧，其實嚴格嚟講，靚嘅高級嘅酒店啊。屋企嘅裝修的話咧，其實多數都唔會做呢啲咁嘅一條條噶啦，通常入咗牆喺牆身走出嚟嘅啫，嗰啲咪靚啲咯嚇。好啦，到面盤啦，嗱面盤有幾多款式咧？其實面盤有半嵌入式、嵌入式、台上盤同埋現成盤加櫃嘅。嗱，依家咧呢啲咧就係現成盤加櫃啦。咁啊，佢咧就勝在咧，佢係買現成翻到嚟一裝咧，就唔使麻煩啦，唔使做雲石之類嘅嘢啦。咁啊，呢啲嘅盤咧，其實就一定係跟櫃嘅嗰個一齊買一套噶啦。你就咁買個盤咧，你再做個櫃咧，其實個成本會貴啦。咁我都建議一套過買啦嚇。咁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啦，有埋面盤，再加埋個櫃嘅嚇。咁啊，面盤嘅物料有幾多種咧？其實面盤嘅物料有好多種嘅喎。你可以做無縫石，可以石英石，可以做瓷盤。可以做岩石盤都得嘅喎，好多款式嘅。咁岩石盤就比較少啲，係啦。咁就視乎你自己中意啦。咁啊，依個咧就係岩石款嘅面盤嚟嘅。岩石款嘅面盤咧，佢款式係靚嘅，但係個缺點咧，佢永遠依啲咁嘅角位咧好利嘅，你係好藏污糟嘅呢個角位，藏污糟你變咗清潔咪麻煩啲咯。所以咧我就唔建議嘅，雖然靚。咁又有啲盤咧，就係上面表面係岩石，下低係瓷嘅盤，係做到無縫嘅，啊！咁啊依家咧就比較興啲啦，無縫。
咁又唔使咁多罅，有啲玻璃膠老化、漏水之類嘅嘢啦。咁啊，依啲會好啲。咁啊，依啲咧應該係亞加力膠啊或者無縫石嘅盤嚟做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依啲全部都係台面盤嚟啦，就咁擺上面嘅啫，擺喺個櫃面啊、石面嘅啫。嗱，依啲全部都係特色盤嚟㗎啦，全部都係。嗱，咁依個冇乜所謂嘅，最緊要自己中意嘅啫，豐儉由人。你話係咪真係一定要台面盤咧？唔一定嘅。咁啊，依啲都係台面盤嚟嘅。啊，依個咧嗱，你見到依個粗身嘅就嵌入式盤，係啦。咁我個人係中意嵌入式盤嘅喎，點解啊？一嵌入式盤咧，你永遠個台面唔會起級啊！你啲水咧整晒喺個台面上咧，你刮一刮佢咧，刮落去個面盤度咧，你咪可以乾淨啲咯。如果你話凸起上嚟的話咧，你整濕咗咧，你要揾條毛巾咧，咁就冇咁好咯。係啦，咁啊依啲啊全部都係名裝嘅盤啦嚇。下低嗰啲就係名裝嘅盤啦，都係。依啲又係名裝嘅盤啦。嗱，依個盤咧好長喎，好大喎。咁啊，我有個客咧，佢好叻喎。佢話咧要做咁長嘅面盤最好，點解咧？佢啱啱初生嘅嬰兒咧，擺上去洗 pat pat 非常之方便，又安全，又唔使彎低腰。咁啊，視乎你自己中唔中意啦。當然你個屋企個面盤要好大啦佢先夠位啦。咁啊，呢啲全部都係面盤啦名裝啦。呢啲全部都係名裝嘅盤啦。嗱，依個咧就係嵌入盤啦，又係粗身啲㗎呢啲位。咁嗱，你見到呢啲咁嘅面盤啊、角盤啊，呢啲係名裝盤嚟㗎啦呢啲就呢個就唔係啦，呢個就嵌入式嘅盤啦。呢啲係名裝盤啦，呢啲係台面半嵌入式盤嚟嘅。嗱，有一半咧就冚咗佢，都唔係喎，呢個係成塊嘢連埋個盤一齊做出嚟嘅。咁呢個應該咧舊底係有個櫃喺下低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冇乜所謂，最緊要自己揀翻自己中意嘅。好啦，講下啲浴缸嘅點樣選擇先。嗱，其實浴缸咧通常咧佢個尺寸係700啦，即係依個深度啊700啦、750啦、800啦。通常700咧就冇扶手嘅，但係呢一款咧就有扶手嘅。咁好多時咧，譬如如果你揀浴缸的話咧，我會建議如果你空間夠的話咧，就最好有750，再加扶手，咁你會好啲。因為咧其實你浴缸咧比較跣啊，有個扶手會好少少。咁好啦，咁依一啲浴缸咧係揀邊啲款式多咧？咁啊，其實咧最重要咧就係舊時咧又叫做有裙嘅，有啲係半裙嘅，有啲係冇裙嘅。咁呢啲就叫冇裙。咩叫冇裙咧？側邊呢度下低唔會跌低落去，因為跌低咗落去的話咧，其實做防水好麻煩，所以咧冇裙缸咧係比較多啲嘅。咁啊，呢啲咧就係浴缸咧就冇話有乜所謂啦。最緊要咧，其實咧我覺得有扶手就 O K 啦。咁你話呢一個浴缸咧，其實咧係有按摩嘅功能嘅。咁按摩功能嘅浴缸咧，其實我個人覺得呢個功能性咧唔係好大嘅，因為你始終揾水肥當按摩咧，其實力度唔係咁大，所以咧都唔係太舒服嘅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到依個啦，依個亦都係按摩缸嘅一種啦咁就800闊嘅乘以1.7米啦咁啊依個就睇你自己空間夠唔夠啦。如果夠咧，你咪用呢啲缸咯。咁好啦，有好多網友咧都問我，喂，啲浴缸咧，我想要細啲，咁啊有啲叫踎缸。嗱，依家咧依一個咧就叫踎缸，係點樣咧？佢咧係直情咧就係850乘以800度嘅啫。咁你平時咧，你話你好似成個攤喺度沖涼浸住咧唔得嘅，你係踎喺度沖涼。你見到入邊咧，呢度有個座位嘅，有個位俾你坐喺度，跟住咧你就可以浸噶啦。OK， 佢仲有一個咧比較細緻嘅地方。嗱，咁好啦，我想上呢度，因為佢攬過去好鬼高啊嘛。咁咧呢度咧好細緻嘅，有個腳踩上去就入嗰個浴缸度。咁咧其實咧就會好啲啦，冇咁危險咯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現成嘅企缸嘅盤嚟嘅。咁啊，現成嘅企缸盤咧，其實咧就近呢幾年咧就少啲人用啦，因為咧佢覺得防水嘅做法咧做得唔係咁好咧，成日漏水啊，所以比較少啲人用嘅。好啦，咁如果譬如你入牆龍頭咧係掛牆嗰個龍頭啦，我會建議你做一個呢啲咁嘅掛咗嘅。呢啲掛咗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咧佢係可以掛個花灑柄，再加埋有個位咧就出水嘅。有啲唔係㗎，就咁裝一個掛鈎就冇出水，咁你咪又要做多一個位出水咧，咁咪好唔靚咯。咁有個掛鈎加埋一個出水位咧，咁呢個咧如果係入牆龍頭咧做法咧就會靚好多啦。
座廁係點樣揀呢？通常我會建議座廁咧最好揀啲唔好方頭方角嘅，最好呢啲咁嘅 standard 原位啲咧，同埋咧唔好水箱同埋個座廁分開嘅。最好咧就係水箱同座廁係連體嘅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如果你嗰個水箱同座廁連體嘅，即係好似呢個咁啦，你清潔咪冇咁多罅咯，漏水嘅機會就少啲啦，咁咪好好多咯。仲有咧，座廁咧就唔好有呢啲咁嘅一節節啊，抹餐死啊呢啲。你最好咧move 啲嘅，圓啲嘅，好抹啲嘅。咁點解我話咧最好圓形嘅座廁咧？因為你換廁板方便啲，容易配多啲。哇！你整啲咧方頭方角嗱，譬如呢一個咁樣方頭方角，你揾座廁板你就慘啦，真係唔係咁容易揾嘅。你通常啲座廁板嘅襟啲嘅，咪2、3年咯，唔襟啊，即係1年半載咁樣爛咗，你要揾座廁板啊，揾餐飽。所以我唔建議你去揾嗰啲座廁咧係咁方頭方角嘅，最好係圓啲啦。嗱，呢啲咁嘅正方形咁、長方形咁樣，呢啲好難用㗎，冇用啊，千祈係啦。同埋連體係最好啦。咁當然依家智能馬桶太多款式啦嚇，係啊。咁你話馬桶係咪一定要正常嘅水箱呢啲款咧？唔一定喎，嵌入去都得嘅喎，個水箱掛牆都得嘅喎。掛牆嘅座廁我之前做過咧，其實都好襟嘅，好好掛嘅掛完出嚟都好襟㗎嚇。但係咧，有啲網上咧就話唔係個掛咧會冧啊，咁啊呢個咧就不得而知啦，睇人哋個質素啦。咁啊呢隻咧叫做入牆座廁啦。其實咧你入牆嗰陣時咧一定要砌翻一個等仔出嚟嘅。咁呢個等仔大概8寸深度啦，係啦。咁咧無形中你其實就要加厚咗埲牆嚟擺個水箱入去嘅啫。咁你見到咧係成個鐵架裝入去嘅，裝完入去的話咧，佢咧其實咧係到你裝座廁嗰陣時咧係成個座廁係凌空咗嘅。咁你話夠唔夠力咧？其實佢如果有埋鐵架做出嚟的話咧，佢肯定夠力啦，個力度就會大啲啦，因為掛喺度咧，佢有個鐵架晾住度力咧，咁肯定咧就會夠實力啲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第日維修會點咧，其實就剝呢個面板，跟住再去換嗰啲水膽嘅嘢嘅啫，咁都唔使拆牆㗎。嗱，洗廁所個龍頭咧，我通常都建議咧就係用呢啲款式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款式咧要用嘅話咧，撳個掣。咁你沖水咧就會方便啲，係啦。咁啊下低當然有個閘掣啦，你開咗個閘掣，再撳呢個掣咧就可以洗廁所咯。唔用咧就掛翻去，咁啊平時就會方便啲咯。今日咧我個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大家如果對設計裝修有咩疑問，歡迎留言俾我。再見。